朱玲玲今日出席慧怡雅集活動嘅時候，提到大仔霍啟剛同郭晶晶嘅婚事，佢哋幾時結婚啊？我 no comment 啦，因為呢，我希望係佢哋自己宣佈好多嘢啦，係咪？上一次我話佢哋結婚，原來係我第一個宣佈，我都唔知，係開心。不過佢哋少少煩咗咯，變咗有啲記者喺佢哋門口等咗佢哋好多日啊嘛，咁佢哋出入都唔係幾方便啊嘛，所以變咗係我害咗佢哋咯。佢哋有冇叫你唔好講結婚嘅事咧？佢冇講話叫我唔好講，不過自從嗰次之後，整到佢哋咁唔方便咧，咁我都要負責下咯。郭晶晶嘅家長有冇同你商量婚事啊？就喺香港就冇咁我喺北京都見過佢哋咯，有傾過咯嚇。你會唔會準備靚衫或者金器送俾郭晶晶咧？都要諗下咯嚇，因為而家時間會嚟，我自己都要 planning， 都會㗎啦。你會唔會心急抱孫啊？我唔急㗎啦，唔係啊，唔可以急㗎嘛，佢哋自己決定啦。佢哋幾時 ready 咪幾時咯。咁我一定咩時間都會 enjoy 嘅。會唔會幫手湊 BB 咧？我中意細佬哥，我睇下歡唔歡迎我幫手啦，係咪？佢哋可能自己有自己嘅方法咧嚇。不過我自己嘅經驗都係3個仔，咁如果有得 share，我嘅 experience 我一定會嘅。